哇，好忙喎，哇！你哋做咩個個忙到一頭煙咁嘅樣啊？堂區已經開始籌備慶祝70週年，大家梗係忙啦。 70週年喎，咁多活動，但係我哋幹事就係咁多啦。咁呢，我哋又想揾多啲義工喎，點算好啊？嗰度咪有人咯。嗱，唔好耍手擰頭住，你知唔知道我哋建堂70週年嘅口號係乜嘢嚟先？我知道，就係實踐使命，關愛社區，堂區與你同慶70啦。冇錯啦，呢個堂區是我哋嘅屋企，我哋好需要你嘅支持同埋幫忙，我哋等緊你。除咗70週年嘅慶祝活動之外，我哋仲有好多嘅堂區活動需要大家嘅幫手嘅喎，例如話一啲特別嘅禮儀啦、明愛賣物會啦、堂區活動啦，或者係堂區一啲恆常嘅活動，例如話係方濟茶座啊、操場嘅協調小組等等。如果想出一分力報名做義工，可以點做呢？我哋已經準備好報名表俾大家㗎啦，大家可以喺堂區網頁 Facebook 撳以下嘅連結去報名㗎。你話我冇 Facebook 喎，或者我唔識喎，點算好啊？但我又想幫手嘅話呢，當然歡迎啦！我哋幹事嚟緊幾個提前主日同埋主日嚟晒之後，都會擺低攤位，我歡迎大家親自落嚟填名㗎喎。大家可以喺報名表格填寫翻你哋得閒嘅時間同埋有興趣嘅活動，到時會有專人聯絡你，同你哋接觸夾時間㗎啦。而且我哋冇年齡嘅限制㗎，大細都歡迎㗎，亦都唔需要擔心堂居同埋禮儀服務我唔熟悉嘅。到時咧，我哋會同你哋簡介嘅服務內容㗎。咦，麥神父喎，麻煩講兩句啊！你哋仲猶豫啲乜嘢啊？快啲報名參加啦！